Hello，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咁今日咧我就嚟咗東涌呢度出發啦，就準備咧為咗呢個10月份嘅 RHK 300呢條路線試路啦。咁就因為日程安排關係啦，所以我今次參加嘅咧就唔係正式嘅志工試路，咁係我自己試嘅啫。咁啊，而家咧同正賽距離咧可能有成1個月時間㗎啦，所以咧就可能今日咧踩到嘅路見到嘅路況啦，就同真實你哋正賽見到嘅咧就可能有少少出入啦，亦都可能今日嘅天氣同埋正賽嘅天氣都有啲唔同嘅。咁但係大家都可以照留意翻 overlay 啦，睇一睇咧我去到唔同 CP 嘅時間啦。咪住爭啲漏咗少少嘢，就係今日咧同我陪我試路嘅咧就有阿 Man。唔講咁多啦，因為我已經遲咗少少啦。東涌出發咧都例牌咧就要去一去機場兜個圈先㗎啦。咁所以咧而家都不例外嘅。支燈歪咗喎。原來而家有咁大棟嘢係寫住菜鳥嘅喺呢個位嘅喎。我好耐冇入過嚟踩啦，所以唔知道啊。暫時呢一刻天氣非常之好啊，因為有雲啦，唔會太曬啦。咁啊亦都唔係太大風啦，所以踩得幾好。哇，超開心啊 ！Man 專登停低幫我影相啊，好感動啊！哇，今日係頭先入嚟原來係順風喎，而家出翻去就變翻逆風啦喎！一坐起身就覺得啲風阻好大啊！哇！咦，原來呢度有盞燈嘅咩？以前唔覺嘅。好啦，而家咧就用咗半個鐘度咧，咁就完成咗呢個機場段啦。咁就會翻去東涌站啦。咁就會去迪士尼方向噶啦。喂，大家要留意咧，啱啱離開昂坪360，唔係離開呢度呢個迴旋處啦。最左邊條線原來係離唔返東涌站㗎，你要留意一下。要 cut 出去右邊條線先可以轉到去東涌站呢邊咯，因為有條雙白線間開佢嘅。好，跟住老鼠仔左轉，又有整路啊！哇，又有整路啊！當你見到前面呢條隧道呢，咁就代表你差唔多到迪士尼啦。咁呢，轉完呢個右彎呢，就我離開嗰啲高速路段啦，就有翻2條行車線啦。相對嚟講就冇咁緊張啦個氣氛。咁啊，可以喺呢個位呢小作休息啦，冇可以唞一唞先，陣間就要行翻條長東過返去東涌站嗰邊啦，所以呢個係比較適合休息嘅位置嚟㗎啦。嘉明寫得好清楚啦，第一個路口就係第一個迴旋嘅第一個路口出，第2個迴旋處都係第一個路口出，兩邊都一樣啊。好啦，而家嚟到呢個 CP1 迪士尼啦，咁就時間嚟講應該係9點10零分啦，咁唔算快嘅。以前試過9點鐘入到嚟嘅，咁今日要獨退，因為俾我 fit 咗嘅阿 Man 咧踩住個瓜火咧，明顯地平路有少少輸蝕，所以冇去幫手破風咧，減慢咗個速度。我哋而家又準備入去下一個 CP 大澳，好，出發。哇！一出閘2支紅燈中晒，呢個慢慢碌過去啦。趁呢個連續3支紅燈咧，我哋睇一睇咧嘉明嗰個地圖先。咁咧就睇得出咧離開咗呢個迪士尼啦。第1個迴旋處寫住第3個 exit。OK， 第1個唔係。第2個都唔係，跟的士第3個。而家我要靠右一條線先，直去呢條線。
我嚟到呢度呢，就準備前邊左轉落返長東啦。咁呢，喺呢個彎呢，之前落雨我試過派牌嘅。從此之後我就淨係用馬牌嘅胎啦。哇，好等喎！我哋互相傷害啊！佢又跟我唔到，我又唔俾佢跟。睇到嚟而家咧就差唔多翻去東涌啦。咁咧而家踩咗差唔多2粒鐘啦。1個鐘頭9個字啦。咁我已經飲咗1支水多啲啦。咁如果正賽嗰日嚟講咧，因為禮拜日啦，所以咧大嶼山南嗰啲士多應該會有開嘅。如果捱到埋個8公坳先至過去對面買水嘅話咧，就可以減輕個負重。但係我今日咧係平日嚟嘅，所以我又有理由相信咧大嶼山南係冇鋪頭開門嘅，所以避免陣間大澳加大佛2個斜冇水飲啦。所以咧，我會選擇喺前邊揾個七仔買支水先。咁樣諗唔起邊度有水買啦，所以咧就翻嚟東涌站呢度買啦。OK， 補給完成，咁啊而家重新出發。今日呢度好多整路啊，又整路啦。開始爬坡啦，330米，2.5幾公里。OK。咁啊，前後段啊全部係棗紅色噶啦，不過我相信好多車友仔都踩過呢條路線噶啦，唔係踩過呢條東涌道噶啦。爬咗剩翻186米爬升，都未夠一半，即係話不過咧想分享下咧，其實呢條路咧以前我踩咧我都覺得好驚，因為啲車又貼啦，條路又斜啦。隻腳又唔夠力啦，好多時候軚都未揸得穩，上 S 咁上，但係後邊有車吸過嚟，的確真係好得人驚。就令我不諗起咧，其實好多次都好想行入邊嗰條咧，舊嘅呢條東涌道有條舊嘅路啦，喺右手邊嘅，咁可以咧其中一節仔可以 S 上下頭冇車經過啊，咁我感覺上好似安全啲嘅。但係咧要入去嗰度之前咧就要過對面線咯，所以變相就有一定嘅危險性咯。哇，好斜啊！裝翻隻 cam 先，就係右邊嗰條路咯。如果行舊東涌道，就係呢個位先轉翻出嚟。一出嚟都差唔多到山頂啦，少咗好多同啲人車爭路嘅情況。好啦，而家上到嚟8公坳頂啦，10點半嘅時間係，哇，好熱啊！都仲係呢個9月頭9月中嘅大概嘅時間，仲係好熱。哇！一上車真係完全跟唔到阿咩，哇！陰公。咁啊好啦，唔講咁多啦，盡快透過落斜降一降溫先。喺個海邊啊，到咗。哇！呢條路咧，簡直係瓜火咁樣樣，好燉嘅。喺呢度有啦。哇！好正啊，今日。嚟到呢度見到間士多又開門喎，不過我就諗住照去咯，好唔好啊？照去咯，係咯，因為我哋有裝晒夠水就得啦。大嶼山南咧，基本上就係咁上車落車上車落車咁樣樣。呢條路線大嶼山段時間比較趕嘅，所以盡量平路嗰度都俾翻啲平均嘅 power 落去啦，就唔好話上完斜之後平路就收晒腳咁樣，咁就會危險少少啦。好啦，而家11點02
分。咁啊，到咗呢個石壁監獄啊、石壁水塘啊、淨係水壩啦咁樣樣啦。咁就，踩咗3個鐘咯。咁就而家開始咧就打大佬啦，都係大佬嚟㗎啦。咁就先上一半，落翻大澳，再上全程去到大佛。Campo 話呢一節咧就2.2公里，210米爬升。OK， 順住佢先。哇！完全 overheat 啊！呢200米已經飲咗我半支水啦，死火啦！而家我得翻半支水都唔知點樣落完大澳再上大佛添，唔見咗阿 Man 添，唔知佢識唔識得落去呢？好啦，咁我落去下邊大澳 CP 先。好震啊！好啦，咁呢。落完個超級陡嘅斜路呢，咁就嚟到呢 CP2 啦。咁 CP2 冇特別補給物品，乜都冇嘅，就係純粹呢喺呢條路就會一係影相，一係有志工打卡啦咁樣樣。咁啊視乎人手安排啦。就呢度啦。好啦，咁我哋呢就。既然今日試路咧唔算做太趕啦，咁就專登行前咗少少嚟到大澳碼頭呢邊咧，咁就呢度有間士多嘅，咁所以咧好似我咁樣咧，太熱上斜嚟呢度咧已經冇乜水嘅話咧，咁可能就喺呢度補給咗先至再上大佛會好啲啦。哇！呢度好寫意喎，有少少風吹過嚟啦，坐出啲應該會好風啲嘅，不過就會曬啲啦，但係而家有張咁樣咁有歷史嘅木台咁樣掂啦。原來呢，距離呢頭先士多不遠處呢，就有呢個呢大澳道公廁啦，係有水機斟水嘅喎。除咗呢2部之外呢，啱啱見到嗰度有部開門式嗰隻喎。原來呢度仲可以呢，有個出邊嘅星盤可以洗頭添喎，咁啊正喎！我覺得呢應該可以，大會可以考慮呢將個 CP 呢搬過嚟呢個公廁呢個位啦。咁我覺得大家會方便啲嘅。好啦，望住好鬼大座山啊，就要陣間我又要上返去啦。哇！你呢個角度望過去幾咁震撼啊！哇！絕對係一條平路加一埲牆咁嘅感覺。好啦，再次進入Campo嘅畫面啦。咁呢條呢個爬坡5.67公里，445米爬升。咁啊，亦都係啦，棗紅色嘅，成日都係啦，好鬼斜嘅。好啦，佢等我唔到啦，又係時候放我聲啦。你再揮多次手，或者影唔到。哇，好靚喎！前邊原來有個紙喎，平時冇留意喎，好鬼靚啊！呢巴士站，佢有少少殘舊 feel。好啦，而家呢，仲有202米爬升。我發覺呢邊上呢係冇石壁嗰邊上咁辛苦嘅。但係都唔可以話輕鬆嘅，不過就真係冇嗰啲夾硬要揞落去好大 power 嗰啲斜位咯，少啲啦。咁啊，差唔多啦，我認得呢個停車場噶啦，見到啦，係啦，見到前面 T 字路口昂平牌啦，好走啦。篤爆個口度，係咪有蚊咬啊？好走啊！我有呢段冇咁斜，俾我慢慢搞下，降低下個心跳先。咁啊，前邊昂平方向，好啦，又到嗰啲平路休息嘅路段啦。爭少少，
只要上完大佛，咁啊變態嘅斜路就剩翻一條啦，都好鼓舞嘅。不過我自己都唔係好說服到自己。我記得係有一段好斜嘅喺前面等緊我嘅啫，但係就唔多啦。哇！真係好熱啊！哇！我唔係踩好高火數，但係都臨尾都最後都要去到180心跳。啊！哦！哇！好辛苦啊！好曬。好啦，嚟到 CP2 啦。通常就係喺呢個牌坊下邊嗰度吸引仔嘅啦。哇，好冰涼啊！哇，舒服啊！咁啊，問咗阿叔咧就冇呢度冇水機嘅，所以咧就幫襯人哋買支水啦，因為咧冇咯。2支都冇啦，哇，好辛苦啊！所以而家1:07，咁咧，終於咧就完成咗咧特別斜嗰堆嗰個連環上斜啦。咁啊，唞一陣就先至去到東涌道。咁啊，享受下啲風景先啦！而家呢個位，頭先落斜都好陡啊，好急㗎，所以都係收慢啲好啲嘅。塘福引水道，如果我唔係踩 R 嘅路線啦，自己一個人嚟踩呢，我肯定行入邊引水道。咁啊，冇咁多車啦，有啲樹蔭啦，又有靚啲嘅風景睇。咁咧，其實而家咧已經係1:23啦。咁啊，即係已經踩咗咧5個零鐘啦。按照 R 嗰啲計 CP 嗰啲時間表啦，咁啊，我大概應該要6個半鐘咧，就要去到100公里噶啦。咁啊，即係應該大概去到南昌度啦。所以其實我而家呢度有1個鐘頭時間去南昌啦，係追趕緊嘅。所以而家就算平路都唔可以怠慢啊！咁啊，東涌道都唔可以唞太多，真係咁。好啦，其實唔使過迴旋處嘅，呢度就已經係開始爬呢個東涌道噶啦。咁啊，328米爬升，2.86公里，比例上嚟講超過10% 啦。咁啊，好啦。好啦，拜拜啦，唞一唞先。而家個問題係你架車斜到爭好易跣落去，哇！又喐啦，黐線，冇乜風啊，所以好辛苦啊。你都望到下邊嗰條引水道啊，要頭應該係呢個位頭，有張凳坐下，但係都冇風，好靚嘅風景啊！但係只可以影一陣間就好攰啊！哇，好暈啊！仲有100幾 ，OK， 停低咗個心跳都係想，哇！睇住風景先啦，哇！真係支持唔住，所以停一停低唞唞先。唔理得咁多啦，好熱啊！哇！見到而家個心跳降翻晒落嚟，就因為我頂唔順啦，結果喺呢個樹蔭嗰度攤咗陣，咁啊而家追唔到時間咯，咁啊唯有去到頂先再算啦。咩料？
好啦，頭先打咗俾阿 Man 咧，佢就已經喺長東啦，繼續踩緊去欣澳啦。之前唔知啊，好熱啊！哇，曬個背脊曬得好辛苦。咁我諗咧，而家洗個面咧，可能要買咗嘢飲先可以繼續。而家都係未買水嘅，但係淋咗身就想繼續出發。我都好想知道自己究竟幾點鐘可以去到欣澳，所以睇下可唔可以捱到呢10K 過到去欣澳先算啦。哇！全程我唔敢講嘢，因為我口好乾，缺水得好犀利。之後個呼吸好快咯，雖然個心跳盡量見到佢高就收油，所以控制到，但係個呼吸好急促。咁啊，而家個嘴唇好乾，咁就我希望呢個欣澳站可以俾我買少少嘢飲。有水機，有水機。OK， 飲咗水先。好啦，而家斟完水呢，3點26分嚟到欣澳。咁我就坐過去南昌先啦，我要入去涼一涼冷氣喺架車度。好，而家3點48分嚟到南昌，咁我都唔知道到時候 CB 山幾點啦。咁啊，最主要我係中咗暑啦。如果帶多支水或者天氣涼啲，成績應該會好啲嘅。咁啊，阿 Man 已經到咗食緊嘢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去佢嗰度間餐廳嗰度食嘢先啦。食完個飯，重新出發。咁啊，睇下雖然超咗時啦，不過都睇下後半段要踩幾耐呢。咁啊，有啲參考價值呢。下次睇下咩可以改進嘅地方。好，咁啊，呢度南昌，陣間就轉出去啦。好啦，而家嚟到荃灣西，不過其實距離下個 CP 呢都仲有好遠距離。而家呢一刻呢，經過啲陰涼位嘅話呢，就好舒服咯。但係一見到太陽嗰啲呢，就都仲係熱咯。咁我相信呢，過多2個鐘呢，收晒太陽呢，可能會踩得順暢啲。但係好天嘅風景係特別靚。唉，一盞燈過唔到就俾阿 Man 走咗啦。哇！再停多一盞，陰公。但係話踩呢段路都中眼瞓添。唉，既然中眼瞓，就不如瞓下啦。哇！頭先嗰度呢，開咗蚊香，都有隻蚊咬我條頸啊！即係 feel 到有嘢即刻撳落去，可能未咬到啦，就未痕嘅而家，但係就拍死咗隻蚊啦。咁啊，另外呢，身上面有2隻紅火蟻啊！哇，勁恐怖，即閃，嚇都嚇醒。哇，好誇張喎！屯門呢度，我以為淨係掃管笏嗰度啲新盤多啦。哇，前邊你睇下，紅綠燈之後嗰啲都係塞爆咗。即係呢度又係排滿咗啦，超誇張。好啦，而家到咗呢個彩華花園71啦，增個值先，八達通冇錢。自從我環台賽浸壞咗部 iPhone 之後呢，咁我就一直用緊個士啤 iPhone 呢，咁就唔 support 呢個用八達通嘅。咁啊，拎翻屋企嗰啲八達通出嚟用呢，全部俾佢過晒期扣晒錢喎。咁啊，所以而家呢，就要拿嗰張實體八達通用啦。哇！哇！呢度想出都有困難喎。哇！佢拍到密一密喎，你睇下，全部貼實晒喎。哦！嚟到呢度都呢個位都仲塞緊喎，唔知陣間高速公路個路口會唔會疏散咁啲呢？而家呢度。
家嚟到博愛醫院啊，咁啊陣間就會入去南新圍。而家咁嘅天色呢，令我最擔心嘅就係南新圍裏邊啲狗啊，唉，驚驚。我好耐冇入過嚟南新圍啦，我連有幾遠要踩幾遠我都冇晒印象啦。咁咪標就話呢，就3.8公里去到南新圍個 CP 咯。不過我印象中體感係好耐啊，超攰，天開始黑啦。但係就未感覺到涼快啊，仲有啲都係翳翳焗焗咁嘅感覺啊。OK， 好啦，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南新圍嘅 CP 啦，就係呢個陳記魚塘啊。咁啊，平時係會入去入邊，佢哋坐喺入邊幫我哋打卡嘅，或者夜一陣佢就企翻出嚟。咁啊，頭先入嚟真係有2隻狗嘅，不過呢，嗰2隻狗就好乖，就自己掂下掂過，冇理過我哋咯。咁所以呢，都安全到過再出去一次，會遇到佢哋嘅。不過呢，其實 keep 住有mobile 喺度練車，我諗佢哋慣咗，暫時 OK 嘅。好啦，而家我嚟到天平村，之後揾間茶餐廳食一食嘢先。咁啊，因為個肚有啲唔舒服啊，所以呢，擺低架車我就要去一去商場先啦。好啦，而家呢就食飽啦，終於個人呢有翻少少精神呢，可以講下嘢。頭先笑都笑唔出啦，陰公，好鬼痛苦啊！阿桑就同我講啦，話當年佢踩呢都係要食鴻福堂喎。趁而家有啲光猛啲，做少少總結先啦。就係呢，我發覺呢，呢個就算我唔喺東涌，即係我第2前東涌出道嘅時候呢，就中咗暑啦，咁啊推車上去啦，推車都唔夠啦，仲要推下停下啦。咁但係如果唔計咁嘅情況下，當夠凍啦，我唔使中暑，我估計咧，我都應該會係喺 closing 嘅時間咧去到欣澳嘅，咁所以咧就應該係南昌咧就一出閘咧即刻咧就喺間啡粉嗰度拿少少嘢食咧，咁就一路踩一路食㗎啦。咁斷估咧就係一路都要追翻嗰啲時間，因為冇晒 time in the bank 嘅，咁就追啦。咁啊第一個彩畫一定會好講嘅，咁之後南新圍之後都唔會有嘢食住啦，咁所以應該要捱到佢一係嚟到天平村食，係啦，應該嚟到天平村食少少，咁之後入完北大涌出翻嚟去到太和就可以再食少少，我估計係咁樣樣，但係其實可能更加悶都唔出奇。咁啊一路踩一路講啦。唉，頭先經過鹿頸唔記得拍片啊！而家順利就捱過咗個鹿頸斜啦，俾阿 Patrick 拉爆喎！我哋頭先鹿頸衝咗段呢，之後阿 Man 就可能冇跟上嚟，我哋而家慢慢碌住先。我去到大王廟嘅時候睇下幾點鐘先。喂，哦！喂！哇！而家咧就元洲濟公司啦，咁咧睇翻個車標嚟講啦，咁就呢度剩翻100公里，而家個時間呢就係10點鐘嘅，咁所以呢，其實即係話我哋會有6個鐘踩埋個100公里啦。呢100公里呢用6粒鐘呢應該踩得完嘅。其實都係前段係辛苦嘅啫，但係呢即係話實際上如果前邊追趕到嗰啲時間嘅話呢，後邊會越踩越輕鬆嘅。咁所以呢都唔好太絕望啦。咁我睇下可唔可以
正賽嘅時候咧順利完成到呢一場活動啦。咁我唔踩啦，我而家咧就去同佢哋咧就去大埔嗰度咧食糖水啦。大家參考下啦，我都盡咗力踩㗎啦，真係太熱咯。如果唔係咁熱嘅話，應該會 OK 嘅。好似頭先鹿頸咁樣勁涼快咧，即係仲俾到油，但係熱得滯真係俾唔到。咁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